OK，好，我哋就講翻最近嘅新聞啦。王晶啊，呢期都幾紅喎。係好紅啊！王晶喺內地啊，抖音又好，小紅書又好，視頻號又好啊，Mark 號都好，佢都開咗好多號噶。佢就係講古仔，講佢以前喺香港啊，同咩其他演員啊拍戲啊嗰啲古仔，而且咧全部係講正面嘅嘢嘅喎，唔從來喺內地從來都唔講啲唔係正面嘅嘢嘅。所以話佢都揀咗一個咯。佢爆料啊，劉德華10年唔食米飯係啊！你見佢咁瘦，你就知啊，大佬啊，唔食飯唔食肉嘅，食齋嘅啊，所以食齋有時啲體力咧就唔一定頂得上嘅，你信我啦啊！所以咧，劉德華呢幾年開演唱會咧，硬係唱唱下又唔夠氣嘅啦，特別連續唱好多晚嗰啲，唱唱下佢又唔夠氣嘅，佢又唔比唔上啊張學友，張學友咧就冇話食齋嘅張學友啊，所以張學友呢期個個禮拜六日都開演唱會噶啊，澳門、香港、內地，我頂佢個肺啊，真係搵錢啊，搵得犀利，個個禮拜六日都有呢個演唱會啊，張學友你話犀唔犀利啊？啊，我話佢後生嗰時都冇咁搏啊，60歲過後咁鬼搏就係咁咯。啊，劉德華唔使講噶啦，大家都好識得嘅一個人物嚟噶啦吓，唔好講係演員，其實講係一個人物嚟噶啦，確實係好多人嘅一啲學習嘅對象啦。人就係要有個追求噶嘛，有個對象先得噶嘛。OK 嘅。但係好多時候咧，你要識人咧，比如話你啱識一個朋友咁，呢個朋友係 OK 定唔 OK 咧，你自己要睇住嚟嘅。啊，比如話如果呢個朋友你啱識佢，佢對你係有所求嘅時候咧，記住啊，我記住我呢句說話，佢對你係有所求嘅，啱識佢，或者你識咗佢好耐，佢對你有所求嘅時候，咁究竟佢信唔信得過咧？用呢個辦法，日光落宮代表你自己，月光落宮唔使分陰陽噶啦，代表對方。如果對方有四害，而且咧仲沖克你嘅話咧，咁對方係個壞人，咁樣就得噶啦。對方有所求嘅時候就咁樣去睇，咁對方對你係冇所求嘅，啊，你就係佢又同你傾閒偈嘅啫，冇提出任何嘅所謂嘅所求啊，佢又冇所求啊，淨係傾閒偈嘅啫。呢個時候點去預測佢咧？點去預測佢咧？直接就係坎宮啊，代表你自己；離宮啊，代表對方。睇呢個宮位，只要佢坐喺你對面，佢冇所求嘅，淨係同你傾閒偈啫。你覺得啲人都幾好傾，你就打算我要唔要同佢繼續保持聯繫咧？就用呢個方法，坎宮係你自己，離宮係對方，只要對方冇四害，呢個人就 OK，就咁簡單。所以奇門遁甲 very good 嘅，好容易學嘅。